哎，讲几句感言呢？几句感言，谈得拉伸那位。 Great。讲感言。兴奋吗？没有感觉啊？穿咯。讲话。闻他呀。我们好像番薯这样子哎，藏在地上。我们好像番薯藏在地上。哎，你来排很累。换人。有啦，快点来啦，说什麼啦？啊。你 zoom in 兩下。唔係啱。 好，隆重介紹，升上去呢嚿嘢咧，就叫做 Space Shot。呢個咧就係阿 Grace。條咪啊收唔到㗎。哦，呢個就係阿 Grace 啦。係啦。坐喺側邊嗰個唔知咩鬼旁唔識㗎。八角雞。呢個就係。呢個係豆豉。豆豉係啦。兩個都係。你睇佢哋幾開心啊！好似識得咁樣嘅，其實係唔識嘅。啊，撈佢講嘢，腳唔到地，冚唪唥都唔到地。下排有冇啊？有下排有。鬼婆好似有30幾歲，50歲嚟。哇！真係有啦有錢。嗱呢個咧就係幫我哋攞到58仙票嘅人啊！哎呀咁大啊！呢個咧就係隆重介紹，呢個就係攝影師啦嚇。唔好笑。雖然咧拍到唔係幾靚。喂，唔好咁靠近，太大咗，太大咗。嗱呢個攝影師唔掂咯，真係。唔係我嘅事咯。同埋有兩樣嘢今日係冇咗嘅，就係因為嗰個。邊度？呢個啦，就係呢個，呢個就係過山車，閂咗，仲有後邊嗰度。嚟啦。OK，呢度啊，影呢度。很可愛啊！假的。預備。去。加過啊。開心啊！開心。隔離嗰個豆豉都好嗨口。雙手。啲影豆豉做咩？